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rica。今次咧，我想同大家介紹下咧我嘅日本東北旅行啦。今次咧，我11月嘅時候咧，我去咗宮城同埋青森縣先。我去咗仙台嘅穗訪店先啦。呢個喺穗訪店嘅內部啦，請大家睇下。穗訪店咧喺仙台藩嘅開祖伊德正宗嘅靈廟啦。佢係1637年建成。1930年曾經被列為日本國寶啦，不過呢，喺二戰期間被燒毀，之後喺1970年先重新修建啦。而伊達政宗因為佢有眼睇唔到，所以大家都叫佢做獨眼龍。好似呢個獨眼龍嘅稱呼呢，會嚟自中國嘅將軍啊。我而家終於睇得到上訪店嘅本店啦，大家睇唔睇得到呢個好靚嘅嗰個顏色啦？即係我覺得呢個金色同埋黑色嘅 combination 咧，真係好靚嘅。我都唔知啊，但係咁樣嘅顏色嘅 combination 咧，喺中國咧，我覺得睇唔到嘅。跟住咧，我去咗上面嘅寺廟啦。啱好喺即係紅葉最靚嘅時候啦，我一直都睇即係上面啦，因為太靚啦。嗰陣時就係11月嘅初旬，可能大家都聽到即係日本航海嘅報道啦。呢個地方都因為有紅，所以去唔到嘅地方啦。之後呢，我去咗東北大學嘅歷史資料館啦。東北大學呢，以前係大國大學之一，歷史悠久啊。一直都係一間好優秀嘅大學嚟嘅。今次特登嚟資料館呢，主要原因就係佢正喺度舉辦魯迅嘅特別展覽。魯迅先生呢，當年就喺呢度讀醫，而大家熟悉嘅藤野先生呢，其實都係東北大學嘅老師嘅。順帶一提，就令日本人都喺讀中學嘅時候呢，都會喺國語堂嗰度呢學藤野先生嘅小說嘅。所以大家到呢度呢，淨係有上嘅。之後呢，我搭咗新幹線嚟去咗青森縣啦。其實呢，我對青森縣嘅印象呢，真係好深刻，因為我公公呢係青森人嘅，但係佢細個嗰陣時呢已經搬到其他縣，所以呢，我一直都冇去過青森縣呢個地方啦。同埋呢，佢就係重慶人，自家裏嘅人。重慶呢，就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啦。即尤其是佢哋嘅嗰個口音呢，真係好特別嘅。即如果重慶人呢講自己嘅方言嘅話呢，我哋完全聽唔明佢哋講啲乜嘢啦。即好似就係嗰個普通話同埋廣東話嘅差別咁咯，即差別咁大嘅其實。話說今次呢，我去咗一個叫做單之宿嘅地方。單之宿就係一間冇 internet、冇電力嘅旅館啊。住宿期間呢，自購油燈生活，呢個就係佢哋嘅最大嘅特色 concept 嚟嘅。因為佢哋嘅位置呢，喺深深嘅即係入面啦，所以呢，都要咁樣沿住3樓一路揸車入去嘅。去到途中每一個位置就開始 internet 就完全消失咗啦，真係好緊張啦。終於到咗旅館啦，周圍除咗呢個旅館之外呢，咩都冇，空氣真係好惡死嘅。跟住呢，即係外面呢，有一間即係可以浸溫泉嘅地方，就係嗰個，呢間就係我今次住嘅房間。因為當時仲未日落，天色仲算未亮，再加上呢，外面嘅積雪反射住光線，所以房間入面都仲睇得好清楚嘅。睇下外面嘅積雪啊，好厚喎。同埋呢個 stove 用食油嘅，食夜晚就係當地嘅菜啦。雖然咩都睇唔清楚，但係真係好好食嘅。焦咗啦，呢個就係即係好典型嘅日本菜，
有味噌汁啊，同埋魚啊、豆腐啊，真係好健康嘅。第二日呢，我去咗車陽館，呢度係太宰治嘅老家。聽講呢，佢爸爸曾經擔任過青山醫院之士，所以佢哋一家其實非常富有嘅。呢間屋真係好大，而且有大正浪漫嘅氣氛啦，我真係好鍾意。隔籬有道の駅，就係買手信嘅地方。我都去咗雲淺城，不過雲淺城最出名嘅呢就係煙花嘅，所以今次嚟嘅時間呢，唔啱季節，感覺有少少可惜㗎。今次嘅旅行就喺呢度為止，希望大家都睇得好開心。多謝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